感恩乜法一日挑戰第44日。但係今日嘅目標係要多元智能課，唔係打功夫咩？我咁樣就可以食嘢瞓覺。我咁樣尋晚啊，白茫茫見我翻學着睡衣，跟住條褲穿窿，真係發夢，仲要係個屁股嗰度穿窿，人工住，跟住睇到個屁股，跟住摸到啲肉。今日我嘅目標係要好好學習，好感跟住恩。我件衫都穿窿，睇到我啲今日好感恩，我有嘢食，有嘢飲，有水，有聽到好似入海啊！有好感恩，有朋友，有屋企人，有地方住，有山，有森林。好感謝阿仔陪我拍片，好感謝阿仔好搞笑，講俾我聽佢嘅噩夢，好感謝我老公都好搞笑，好感謝婆婆早起身，然之後好想照顧我哋，好感謝我嘅朋友，好親切，好感謝阿仔嘅學校嗰啲人都好接納，感恩乜法令到我哋生活得越嚟越開心，我中意到啦，日日拜拜。拜拜。